網中人到而家咧都大概有成40幾年嘅時間咁有一個同事咧就一直都未見過嘅直到今日40幾年過去咗啦，鬚都白晒，佢就走嚟星廚揾我一齊見面。佢就係網中人裏邊嘅阮祺昌、李道雄。我有大把錢，我有名譽，有地位，幾個月啫，咁就乜都冇晒。呢個係做戲啫李道雄而家已經係一個成功嘅商人嚟啊！當年嘅演藝圈咧有個誤區嘅，認為做奸人就要個樣好奸咁先得李道雄咧偏偏就響當時咧就做到陰滋陰滋咁樣直到今時今日出嚟社會見到好多人奸產，邊度會俾你睇到個樣㗎？呢啲先至叫做真係嘅演技啊！20年之後我先發覺你嗰陣時嘅演技真係超前好多。多謝。當時我係俾所有人認為李道雄擺 pose 着西裝唔識做戲，仲起個花名俾我叫西裝雄。佢唔知我演技超群，真係超咗20年，太早啦。超咗20年，真係超咗20年。拍戲就係咁樣噶啦當你一齊工作嘅時間咧，可能日日都見住面嗰幾個月咧，大家喺埋一齊咁但係一拍完之後咧，咁就大家四散噶啦因為又會去拍唔同嘅戲咁樣。人生都係咁樣噶啦有嚟有去但係唔好忘記一樣嘢咯當大家開心嘅時間，情一定在。